各位朋友大家好，咁早前咧我就拍嗰個片段咧，就同大家介紹咧溫哥華 Saunders 呢個社區，咁佢係一個歷史悠久，而且亦都係一個好尊貴嘅地段，因為佢咧入邊咧就主要都係一啲嘅 house 啊，咁啲 house 呢個價錢咧，如果你睇翻我條片記得咧，就平啲嘅就500萬，貴啲嘅咧已經去到一個8位數字㗎啦。咁但係今日咧我哋介紹咧就係一個咧新嘅 townhouse 嘅 project。咁呢個 project 咧，佢入邊嘅 townhouse 咧由1房去到3房都有，咁而佢嘅價錢咧就其實係由80幾萬咧去到107萬以上，都已經可以進駐到一個咁尊貴嘅地段㗎啦。咁而家我哋一齊咧就去個展銷中心度睇下啦。今次為大家介紹嘅 Whiteford 總共係有68套 garden flat 同埋 townhomes， 融合咗現代都市生活同埋優雅歐洲美學，為你帶來前所未有嘅居住體驗。項目坐落於溫哥華嘅西區，毗鄰世界級嘅 Wendouree Botanical Garden， 享受鬧市中嘅寧靜綠意。項目命名為 Whiteford， 就係向 Wendouree 植物公園嘅捐贈者 Whiteford Julian Wendouree 致敬，因為佢嘅慷慨捐贈成就咗呢一個嘅園林綠洲。居於 Whiteford， 你同時可以擁有花園生活嘅悠閒恬靜，以及城市節奏嘅活力精彩。Whiteford 咧呢一個嘅樓盤咧，佢就係位於咧 Oak Street 同埋37街嘅交界啦。咁佢周邊嘅環境咧，其實係相當之理想嘅。咁最近嘅咧就有呢個嘅 Wendouree Botanical Garden 啦，就係一個好大嘅植物公園，入邊咧有7500種物種嘅植物嘅，一年四季咧都有唔同賞花活動，有唔同嘅景色啦。咁而去到冬天嘅時候咧，近住聖誕節咧，其實佢仲有個 light show， 咁夜晚咧可以去睇一個燈光嘅排隊。去Kerrisdale 呢度咧就大概係4分鐘嘅啫。咁側邊有 Queensway 啦，有一個大概係6公里長嘅一個單車同埋緩跑徑。呢度呢個 Optus Centre 咧就將來咧會起好一個咧好大型嘅 shopping mall 啦。咁由屋苑咧，除咗側邊個植物公園咧，其實揸車過去咧好出名嘅 QE Park 咧，咁都係5分鐘嘅車程嘅啫。咁我哋講講咧呢個樓盤咧嘅交通方面啦。其實個交通咧相當之便利嘅。咁佢係位於西區啦。咁其實去 Richmond 咧其實係25分鐘嘅車程啦。去機場咧就15分鐘就已經到㗎啦。至於如果想去 downtown 咧，揸車15分鐘咧就可以去到 downtown。好多嚟到溫西揾屋嘅朋友咧，其實都係中意佢個校區啦。呢個樓盤咧，其實佢個校區咧係非常之靚嘅。佢嘅小學咧就係 Sir William Oyster Elementary School 啦。而佢嘅中學咧就係 Eric Hamber。咁兩間咧都係好出名嘅公立學校。至於私校方面咧，其實有 York House 啦，同埋 Little Flower 啦，都係非常之近嘅距離嘅。而講到大專院校咧，Langara College 咧就喺49街。喺呢度咧揸車過去咧都係5至10分鐘嘅車程。如果由樓盤咧去到41街咧，就可以搭41號巴士或者 R4，咁去到 UBC 咧係15分鐘嘅車程就已經可以去到校園㗎啦。因為樓盤咧就其實位於 Oak Street 隔離啦，好多人都會擔心咧 Oak Street 咧就係一條好繁忙嘅街道。但係發展商咧一早咧已經係有一個特別嘅設計。一陣間嘅片段入邊咧，我都會講到咧佢點樣避免咧喺個屋入邊咧係聽到嗰個繁忙交通嘅噪音嘅。好，跟住咧我哋睇睇咧樓盤嗰個嘅model 啦。呢度咧而家我哋身處緊嘅位置咧，垂直呢度咧就係個 Oak Street。一路過到嚟咧，呢邊咧就係37街。呢一邊咧就主要咧就係一啲 stacked townhouse，下邊嗰層咧佢就會係啲 garden flat 啦，而上邊咧2層咧就係個 townhouse 啦。呢度呢個打橫呢一排咧就唔係 stacked townhouse 嚟㗎，就係一啲大啲嘅單位，就會係3房嘅單位。打橫呢一條咧就係37街。呢邊過去咧就係 Kerrisdale 啦。而我嘅左手邊呢邊咧過去咧就係 QE Park。停車場方面呢，呢個屋苑呢係設有地下室內嘅停車位，而每一個嘅 unit 呢都係附有車位嘅。至於如果想額外購買停車位呢，就係65,000蚊一個車位。而每一個車位呢都係 EV ready， 即係話呢係可以為呢個電動車叉電嘅。呢個位置咧就係頭先咧我哋講到咧就係 Wendouree 嗰個植物公園。所以咧其實呢一排咧嘅3房嘅townhouse咧，其實佢嘅景觀咧相當之靚嘅。如果喺個天台位置咧，其實就已經可以直望到呢個植物公園㗎啦。頭先提到咧 Oak Street 咧，就大家都知道咧係一條咧就好繁忙嘅街道啦。大家都可能會擔心咧佢會有一個噪音嘅問題。但係發展商咧其實已經係好貼心咧，就呢度咧佢嘅所有玻璃咧全部係做咗3層嘅隔音嘅。3層嘅隔音玻璃咧係可以保證咧喺室內咧係可以享受到呢一個好寧靜嘅環境。跟住咧我哋去到示範單位咧睇睇佢個廚房嘅設計啦。廚房咧佢係有3邊台面嘅。廚房台面精選高級雲石石材，耐熱防刮，同時兼具藝術美感。
凸顯發展商對於細節與品質嘅堅持。佢個洗碗碟機咧就係Miele嘅。咁喺櫥櫃方面咧，咁發展商咧就好貼心嘅。咁佢喺個轉角嘅位置咧都做咗啲層架嘅。咁可以充分地利用到咧個櫥櫃咧最入邊嘅空間。咁擺咗入邊嘅物品咧都好容易攞到出嚟啦。咁而另外咧，佢亦都有做到一啲咧抽出嚟嘅一啲小型嘅層架嘅。入邊咧係當然可以擺嗰啲油鹽啊、醋啊等等嗰啲咁嘅樽啦。我曾經見過咧有一啲嘅設計咧相似嘅，佢就好窄嘅，其實係擺唔到咧一啲即係大少少嘅樽嘅。咁呢一個咧佢嗰個設計咧嗰個 size 咧就非常之合適。跟住咧就要講講咧佢個洗手盤。呢個廚房咧就即係最特別嘅地方咧，個洗手盤咧係用 Kohler 嘅一個黑色嘅磨砂嘅一個星盤啦。呢個係一個好嚴格嘅設計，係相當之少見嘅。同樣地咧，就發展商咧喺啲細節嘅位置咧，就花咗好多心思啦。因為咧呢邊咧由個洗碗碟機啊，到頭先我講嘅轉角嘅位置啊，或者係呢啲抽出嚟嘅層架咧，佢都係一幅過嘅門嘅。咁所以去到櫃桶嘅位置咧，佢都係想做翻一個咧統一嘅。係一個咧一幅過嘅門拉出嚟，咁然後咧佢就入邊咧就分成3層嘅櫃桶。咁所以咧有一啲小型嘅物品啦，或者係一啲咧大型嘅廚具啊，或者係其他大型少少嘅儲物嘅空間咧，就喺下邊嗰格嗰度。咁所以咧就相當之好用之餘咧，當你拉翻埋嘅時候咧，亦都感覺到咧佢嗰個整個嘅設計咧係好統一嘅。明火煮食嘅，而家都比較少見，都仲可以用到一個5頭式嘅明火煮食嘅爐頭。咁個牌子咧都係咩嚟嘅？特別咧，我想講一講咧，喺個爐頭上邊咧，抽油煙機呢個煙通位置，咁發展商咧做咗一個咧雲石嘅板面嘅。如果咧即係煮餸嘅時候咧，假設咧有啲即係油煙啊、啲油漬啊上咗嚟咧，如果佢係木質嘅石材咧，其實好難清潔嘅。但係雲石嘅包面咧就好容易打理啦。而呢個設計咧，亦都體現出咧發展商對每個細節嘅極致追求，整體用料高質，而同時凸顯出生活品味。浴室嘅設計咧就同廚房咧其實都係好統一嘅。發展商咧就用咗1尺乘2尺嘅好優質嘅石材咧就做個地板啦。而呢邊呢個鏡櫃咧，咁佢就有一塊好大嘅鏡啦。當然後邊咧都有一啲儲物嘅空間嘅，咁可以擺到一啲化妝品啊、護膚品等等啦。主人房嘅套廁咧就用雙星盤設計，咁下邊咧亦都係一啲收納嘅空間。淋浴間呢邊咧就有個 handheld 嘅花灑啦，亦都有個 wing shower 啦。都係一啲即係石材嚟去做嗰個嘅牆身啦。都入邊咧有呢個嘅預留咗空間咧去擺洗頭水啊、護髮素啊等等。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個去水嘅位置咧係用一個長條型嘅去水嘅。令到你喺即係沖涼嘅時候咧，即係去水更加快啦。嗰個淋浴間咧就會係相對嚟講咧比較乾爽啲，唔會太過係即係潮濕啦。而廚房同埋洗手間呢嘅設計咧都有2個 color scheme， 分別係 white 同埋 oak 可以選擇嘅。跟住落嚟為大家精選2個 floor plan， 第一個係3房加多用途房，另外2.5次，室內面積1359尺至到1363尺，室外面積398尺去到407尺。呢個 floor plan 主要嘅特色就係佢嘅客飯廳係呈長方形設計啦。而喺 main level 嗰一層前後咧各有一個 patio 嘅，上樓梯第2層咧就係2間大小相約嘅睡房，而多用途房咧亦都係呢一層嘅。而主人房咧係喺第3層全層外連一個同主人房面積差唔多大小嘅 deck。如果喜愛私人空間嘅買家咧，呢個全層主人房再加一個室外嘅 deck 嘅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設計啦。另外一個 B5 plan 咧都係3房連多用途房。呢個 floor plan 嘅特色咧就係 main floor 咧嘅客飯廳咧係呈左右設計嘅。而廚房咧就係我哋剛才介紹嗰種咧3面台面嘅設計。上到3樓咧，3間睡房咧就分別咧分佈喺樓層嘅3個角落啦。主人房咧就連一個雙星盤嘅套廁，而佢最大嘅特色咧就係頂層咧係有一個咧好大嘅 roof deck。如果喜歡享受室外空間約埋3-5知己 BBQ party 嘅朋友咧，咁呢一種嘅 floor plan 咧就非常之適合啦。而家呢個樓盤咧，其實已經係喺銷售當中噶啦。1房同2房嘅 townhomes 咧，就佢個售價咧分別係85萬同埋120萬左右。而去到3房嘅 townhome 咧，就係170萬以上嘅。
咁佢嗰個嘅付款嘅模式咧，就係簽約嘅時候咧，就先俾1萬蚊嘅訂金啦。咁喺7日之後咧，就加到去樓價嘅5%。咁然後咧喺1年之後咧，就再俾多5% 嘅訂金。咁樓盤預計落成嘅時間咧，就喺2026年嘅10月至12月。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朋友咧，就記得打電話聯絡我啦。咁我就可以同你安排時間咧，過嚟呢個展銷中心一齊去揀樓啦。今次嘅節目嚟到呢度啦，大家記得做齊 CLS 3個動作，下次見。